我叫你入去啊！我唔入去，入去啊！入唔到去。我叫你入去，做咩唔入去咧？咁你掉頭啊？我唔想掉屌咩啊？頭，我唔想丟頭，我唔可以掉你個頭，丟頭。講咩啊？你再講多次。唔好意思啊，小姐，我唔係廣東人，講廣東話就密密地，但係啦聽就冇乜一問題喎。邊個教你講廣東話㗎？我條女。你個仆街，你係咪識講廣東話啊？你專門喺度激人啊，扮晒蟹咁樣係嘛？賤人。咩啊？見仁見智慧。咩智慧啊？係呢個智慧，唔係智慧。你再講啲牙盲殘殘甩頭甩龜啲話，揾人搞你啊！你唔落車係咪想同我玩下？玩咩？我而家打電話俾我大佬。你大佬今夜仲瞓咩？抌緊你電話。你知唔知我大佬尿嘅石有幾嚴重啊？佢而家踎緊發緊力啊！你驚唔驚？你知唔知我大佬邊個啊？吓？我大佬港幣啊！我大佬錦旗啊！我大佬港幣哥！我大佬錦旗手！我大佬高洞洞！我大佬矮啲得！我大佬生勾勾啊！我大佬死咕咕！得啦！你老妹？咩老妹啊？老妹十足！邊個老妹啊？你老妹！你老味啊！你老妹十足啊！我一句都聽唔明白，我知道全部都係粗口嚟嘅，冇諗到你咁後生，涉咁多粗口，屌係高冷插，全部都攝晒。我就係今日睇真啲。正佳廣場正門冚家產搞我啊！等住。哪裡啊，高樓了啊！啊，真係港幣啊！快看，高樓啊！快點港幣，真係港幣啊！可弄，有形象不要在那做得了。真係死個港幣，哪是弄着弄的呢？哪都港我那幣他也不用有形象，是啥真係的？港幣啊！滚他！